火炬傳遞嗰一日啦，究竟市民即係除咗話有機會喺其他媒體去睇到之外咧，親身去睇嘅話，可以喺邊度睇咧？或者有啲乜嘢要注意，容納到幾多公眾可以親眼睇到成個活動咧？又其實喺個沿途咧，好多地方可以睇到嘅，因為我哋有頭先講過啦，10公里之中咧有4公里都係跑步嘅方式。咁經過嘅地方咧，其實附近都好多空間嘅。咁而當日咧，為咗令到個火炬傳遞可以順利進行咧，都有一啲嘅封路嘅措施。咁所以咧係可以喺嗰個火炬傳遞嗰個路嘅兩旁咧，其實都有啲地方可以睇得到。譬如話，我哋喺中環，譬如灣仔一帶，咁喺嗰個海旁附近啦，咁都有啲地方係譬如金紫荊廣場附近啦，或者係天馬公園附近都可以睇得到個火炬傳遞嘅。咁跟住去到尖沙咀就，因為嗰段呢就會係由呢個尖沙咀碼頭嗰個巴士站嗰度呢就開始跑，係沿住馬路跑添嘅，就唔係跑一啲海濱長廊。咁就變咗喺馬路嘅兩旁其實都睇到火炬跑嘅。咁一路去到尖東嗰度都超過1公里嘅地方嚟嘅。咁而去到啟德體育園啦，其實亦都係有好多空間嘅。沿住呢個喺我哋嘅車站廣場啊，以至到體育大道附近呢，都有好多位係可以俾市民咧沿途為我哋嘅火炬手去打氣嘅。咁可以睇到成個過程嘅都係。